大家好，我係老 Sir。今日咧，我會講下啲生字點樣記嘅。第一個字 natural number 自然數，咁 natural 解自然，咁 na 係解拿，所以我哋嘅口訣就叫做自然拿。第二個字 whole number 整數 ，whole 好似一個中文字好嘅發音，咁 whole number 解整數啊嘛，口訣就係好一個整數。咁 natural number 咧就冇零嘅，而 whole number 咧就包零嘅，所以我哋嘅口訣就叫做 n 冇零 ，w 有零。第二個字 divisible 整除，咁啊 divise 跌塊，咁啊解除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叫跌塊除仔。OK， 第二個字 even number 雙數。OK， 雙我哋用一個中文字傷心嘅傷，咁 even 解意粉，所以合埋嚟嘅口訣叫做傷心意粉。最後一個字 odd 單數，咁啊 odd 咧好似中文字柯呢個字 ，OK 單咧就好似中文字蛋呢個字，柯蛋，咁就記住 odd number 就叫 odd 單啦。